我哋提到呢部車係蘇利奧嘅爺爺啊。而家真係講真嘅，即係坐咗喺呢架車度咧，我發覺係闊啲就係闊啲嘅，因為我都肥咗。哇！而家你睇下，乜都得啊！即係作為一個中坑咁啊，我終於明白呢種 size 嘅車係有佢個市場需要嘅。因為都有好多朋友都中意大波嘅，我發現係覺得即係好有味道啊咁樣嘅。哇！你咁就係嗰下覺得哇正喎，有種的士佬嘅感覺喎，係喎。其實我以前咧就好唔中意呢架車嘅。嗱好啦，咁今集咧見到聰哥喺度咧，又知道係我哋講 K car K culture 嘅時候啦。咁不過咧，今集嘅主角咧就好特別嘅，我哋就係呢部啦。咁咧，大家見到咧，其實個牌就寫住 Solio 嘅。咁唔通我哋有講 Solio 咩？咁啊又好奇怪喎。但係因為前面又寫住 Wagon R 嘅喎。咁究竟部係咩車咧？咁就等聰哥同大家解釋下先。咁啊後生未必知，但係當年咧就應該好多人玩呢架車，因為佢確實係一架冇乜選擇而又幾可愛嘅家庭車嚟嘅。明白嗱，點解我突然間係咁特登去影車尾咧？因為佢個車頭係非常之過癮嘅。嗱嚟到車頭啦，嗱呢個車頭咧好特別啦，係咪先？咁呢個雪佛蘭嘅車頭嘅原因咧，我陣間先再同大家去解釋啦嚇。咁但係首先問咗聰哥先，呢一部車嘅特別之處係在於邊度？因為咧其實佢雖然係即係佢軸距其實同 K 卡一樣啦，咁但係佢闊咗，好似你話真係肥仔咗啊嘛。咁啊簡單先從觀眾朋友講下呢部車嘅起源係點樣？我哋見到佢嘅時候咧，佢已經係Wagon R 第一代嘅最尾嘅時候出現㗎啦。咁啊，佢出現嘅時候咧，其實好得意嘅。佢香港出現咧，佢同時間又會喺國內出現㗎喎。咁佢喺國內出現咧，佢喺台灣又有出現㗎喎。咁啊，基本上兩岸三地都見到佢嘅蹤影。咁啊，我以我所知，台灣嗰條係獨立生產線添，所以台灣其實到而家都見到佢。哦，即係台灣係有呢部車嘅。係啊，台灣有二代。但係國內咧就叫北斗星咧，到而家都仲有人改嘅。哦，內地嗰部北斗星我聽過。係啊，北斗星都好出名下，好多後生仔會玩嘅。諗下個歷史到而家啦，佢仲要係一代嚟喎，大陸係。咁所以呢樣嘢都有一定可愛之處。咁嗱，而家佢副計係咩計咧？即係唔係660啦？1300cc 嚟嘅呢副。1300cc 嚟。係啊。係啦，NA 嚟嘅。NA 嚟嘅。以我所知啊，咁應該佢有啲1000 turbo 嘅。咁啊，不過就香港好似冇出現過。咁啊，淨係得1300啫。明白嗱，呢一部車咧，我哋都訪問咗車主輝哥。咁點解輝哥會買呢部車，同埋點解 keep 得咁靚仔咧？咁喺我隔離咧就係車主啊，輝哥。輝哥你好。你好，你好鐘哥。多謝你啊，輝哥。咁啊，輝哥係我哋都係玩 K 卡玩 F 嘅朋友，佢自己以前都玩咗 K 卡好多年嘅。講下咧，先發覺，咦，原來佢有一架 Wagon R Plus。咁啊，最珍貴就係咩咧？零手揸到而家，咁已經20幾年歷史嘅車嚟嘅。點解你會鍾情呢架嘢20幾年咧？因為鈴木車就香港就冇乜選擇嘅。當年係嘛？係啊，當年冇乜選擇。咁我唔中意啲大路車嘅，即係比較熱門嗰啲牌子啊。咁呢就叫冷門啲咯。係啊，當然。揸出街都唔會同人撞款。自己揾資料啦。咁我覺得咧呢架嘢，我見你俾上去嘅時候，我見到啲雪佛蘭頭改得幾靚喎。咁我喺度諗，究竟係咪好似第一代咁樣咧？因為第一代 Wagon R 就好多啲 Benz 頭、Alfa 頭，好鬼有型噶嘛。咁我見到你個雪佛蘭頭。咁係咪一啲改裝料定係有啲咩其他原因嘅咧？冇嘅，唔係改裝件嚟嘅，原裝已經係雪佛蘭㗎啦。咁只不過香港冇嚟，佢呢個喺日本咧就 OEM 版出歐洲嘅，全部都即係外國嘅。咁啊變相日本本身本土都有賣嘅呢啲，咁變相冇其他車就冇，即係好似萬事得啊嗰啲會有 OEM 版㗎嘛，鈴木就呢一代已經冇㗎，到後期就可能會有啦。呢幾年啦，10年8年啦，咁啊鈴木就冇再有 Wagon R 呢件事喺香港出現啦。咁但係亦都有啲好多好車出現嘅，有 Solio 呢件事出現嘅。咁我睇翻啲資料，同佢個淵源都好深下嘅喎，有冇可以解釋下咧？係啊，因為本身呢架係轉變中嘅 Solio 呢架，而家呢架就係咁啊，佢中期都仲即係早期都仲係叫 Wagon R 加嘅。咁到中後期咧就開始變咗 Wagon R Solio，咁到一轉埋款咧直頭叫 Solio，咁一路咁落去，而家就演變到咁樣啦。應該冇睇錯，應該係第一代 Solio，我哋叫第一代喺香港啊，05左右 M15A 啊，好似係。係啦，好似係佢對上一代咧
就應該已經仲係叫做 Wagon-R Solio 嘅，好似係咪咧？香港就冇叫嘅，就係日本叫啫。係啊，因為香港冇得賣啊嘛。係啦，香港已經冇得賣啦，我唔記得08定09已經冇得賣啦。咁呢架可以稱之為 Solio 個爺爺嚟㗎。係啊，我冇記錯，第一代係有嚟香港嘅。有第一代有嚟，但係冇嚟Turbo咯。而家喺你身後邊，你擁有呢架係2代嚟嘅。係2代13cc。咁我見到咧，好似好多引擎唔同嘅配置嘅喎，係咪？其實 M13A 啊，同埋 M15A 啊，M16A。當年呢一架 Wagon-R Plus 好多人擁有嘅。係啊，我玩嗰陣時已經後期啦，即係我買呢架車已經後期。最早期咧就比較多啲人玩嘅，街就比較多啲嘅。咁到我玩嗰陣時已經開始冇咩人玩，同埋廠都冇乜點翻。呢架係貨尾嚟嘅叫做，即係04年尾就05年出嘅，即係叫特價車。咁變咗你睇到都去唔到貨啦，已經係。Wagon-R 第一代嚟咗香港之後，2代就冇再嚟過香港啦。係啊，冇啦。一變就變咗架 Wagon-R Plus。係。大家可能有啲焗住買嘅心態啦，可能係。即係冇選擇揀咯，見咗即係想即係想揾翻部 K 卡都冇啦，嗰陣時都已經係。其實嗰個年代咧，好似呢啲咁樣嘅太棍啊，係咪叫咪太嘅轉波咧，好少有嘅。好少啊，好少。而家都多唔多都唔多。唔多，因為上次 Move 嘅時候就係啦，係啦。哇！呢嚿嘢好有 feel 喎，我覺得成件事。因為都有好多朋友都中意太波嘅，我發現係覺得即係好有味道啊咁樣嘅。係喎。上次我問到 Rudy 都係其中一個中意部 Move 嘅原因，都係中意太波。係。覺得好有 feel 咁樣咯。哇！你就係嗰下覺得哇正喎！有種的士佬嘅感覺喎，係喎。其實我以前咧就好唔中意呢架車嘅。嗰陣時揸咧，發覺咧原裝車啊，好鬼似一隻艇仔嘅，好浮㗎。即係原裝避震咧，搞到你架車咧啷下好唔舒服嘅。咁但係我而家咧，因為個年紀大咗咧，個印象模糊咧，究竟我唔知道嗰陣時係乜嘢後生仔衝動，坐親啲車全部都硬避震定係乜鬼嘢，所以先覺得佢攞。我都同你嘅嗰陣時年輕人有關係，因為年輕人就中意啲硬啲嘅避震噶嘛，就唔中意軟腍腍避震噶嘛。係啊，而家可能，所以我明白當年點解呢架車嗰個銷量咧會有一定嘅程度，因為後生仔未必啱。但家庭客可能係啦，即係好似我到咗我哋呢啲年紀嘅伯伯咧，就覺得不如舒舒服服過每一日算啦。因為我而家暫時坐啊，即係我係第一次即係坐呢部車嘅啫。咁啊，其實老實講，就我係覺得幾舒服嘅，去避震，即係有家庭車嗰種 feel 嘅，都幾舒適嘅嗰個調控咁樣。嗱，頭先咧就睇到就你同車主阿輝哥都有少去另一個傾談咯。咁啊，輝哥好似有提到呢部車嗰個懸掛，好似佢有再做過即係 rebuild 嗰樣嘢㗎，係咪啊？佢呢架車特別就特別在咧，其實佢有好多地方都有佢嘅 parts 嘅。咁啊，當然台灣就會好啲啦，因為台灣係真係佢呢一個 MA34S 嘅一個代版本啦。因為國內都仲係叫做北斗星，都係第一代嘅版本嚟嘅。咁啊，台灣就多啲 parts 啱。咁但係佢都唔係話必然嘅，因為台灣係左駕。係啊。咁啊，所以都有啲嘢係好，都話唔係有啲好多嘢都未必啱嘅。尤其是底擔都有少少分別，所以佢話買嘅時候咧，其實主要都係喺翻日本裏邊揾嘅。咁啊，仲要有啲嘢都仲要好得意地同 Wagon-R 共用到添。係。譬如你見到我係咪有套包圍嘅而家？佢話原來套側邊包圍係 Wagon-R 嘅。係啊，即係個長度係一樣噶嘛，因為所以就可以 fit 到入去啦，裝到上啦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我又對造車就有個疑問啦。乜可以就咁拉闊架車？道門又一樣喎，因為你要道門啊，嗰啲位嗰啲角度照一樣，你先裝到噶嘛。係，你個疑問非常之好。咁係啦，你點樣拉闊咗架車，但係又冇變形喎？側邊又我又覺得好奇怪喎呢件事。如果有知道嘅朋友都不妨喺留言區同我哋一齊傾下呢個問題。同埋我終於明白點解會有人買，因為我而家揸落去咧，好老實啊，我真係未揸過㗎，坐過嘅啫。佢完全唔似一架 K 卡嘅，我覺得啦，一陣間你可能揸下你就知嘅。K 卡你又會覺得細架喎，但係佢逐佢一樣喎。係。但係我哋坐落去，而家我又完全唔覺呢個係一架 K 卡嚟嘅喎，即係嗰個長度啊，因為佢嘅闊落啊、空間感啊，
完全唔同喎，可以話真係一個20年嚟一個大平反啦，喺個幫我喺路裏邊，我而家幾 OK 喎呢架車，我覺得。嗱，頭先我哋提到呢部車係蘇利奧嘅爺爺啦，係咁，因為咁樣，即係佢成個底盤嘅 setting 同蘇利奧係有啲相近咧。我同阿飛哥都有討論過呢個問題，大家都唔明佢點解會變成咗蘇利奧嘅。因為其實爭好遠嘅。你睇翻蘇利奧05年嗰代同呢一架，咁其實大家爭好遠嘅嗰啲嘢係尤其是電趟門啦，係嘛？蘇利奧受歡迎之一嘅就係雙電趟門啦，咁樣。咁呢啲喺Wagon R又冇出現過嘅，咁所以大家都其實揾唔到一個幕後原因嘅，點解究竟佢同蘇利奧係有關係？咁啊，但係喺歷史嘅文獻，佢係確實係蘇利奧嘅阿爺咯，係咯，阿爺級咯。我覺得香港仲有特別車款，呢個值得係慶幸嘅。即係我覺得，因為我哋自從開始翻成個 K 卡嘅拍攝嚟之後咧，咁我哋都揾咗好多唔同，即係不停咁樣揾啦嚇。咁其實真係好難揾嘅，即係所以咧，我喺度再次呼籲咧，大家如果身邊朋友有啲即係好嘅 K 卡或者得意嘅車仔，都不妨 PM 我。咁啊，因為我哋揾咗好多部啊，其實都咁，因為我哋揾到嘅，即係譬如話Wagon R我哋都揾到嘅，其實中間都揾到，但係個狀態唔係咁好，咁所以咧就即係可能要等車主們佢哋要執翻靚架車啊，或者點樣啦咁。但係好多車主們都好幫手嘅，咁即係佢哋都成日同我講話，等我執翻靚架車再俾你影啊咁樣。咁但係你知啦，即係我哋都希望可以每個禮拜有新嘅 K 卡位車仔拍攝俾大家噶嘛，咁樣。咁所以如果即係大家不妨，如果身邊嘅朋友係有好嘅 K 卡、好嘅車仔嘅，不妨 PM 我或者聰哥咁樣。嗱，我而家其實身邊所有車都可以爬我頭噶，亦都係另一部咧係需要訓練你嘅耐性嘅一部好車嚟嘅。你睇下，所有車爬晒我頭啦咁樣。咁但係如果我覺得作為家庭車，即係可能坐5個人小家庭，其實呢部車都其實幾值得大家去考慮，即係舒舒服服咁。1000 Turbo 其實老實講啊，都冇乜意思嘅。而家呢個世代，起碼都1300、1500 Turbo啊，係咪先？咁我又出翻啲1000 Turbo，咁究竟咩意義咧？我今日我而家真係講真嘅，即係坐咗喺呢架車度咧，我發覺係闊啲就係闊啲嘅，因為我都肥咗，即係空間感喺度。係啦，即係僆仔咧就真係會覺得，喂，我50-60 K 嘅時候，你俾張筒凳我啦，大佬夾住個籮柚好爽㗎，轉彎唔死喐。但係你而家問我，哇！而家你睇下，乜都得啊！即係作為一個中坑咁啊，我終於明白呢種 size 嘅車係有佢個市場需要嘅。我又唔想去啲停車場係拍得咁辛苦，想好爽咁樣扭入去，但係我又想喺車入邊夠晒寬敞。咁其實 K 卡某程度上係滿足唔到呢件事。咁所以呢一種級別嘅車嘅存在，我都覺得係有佢個需要喺度。